OK，而家到第3間，呢間係叫做20962 Northampton。咁呢度係一個鎖匙圈嚟嘅。咁呢度隔離呢邊就係 freeway，有少少聲，唔會好嘈。咁呢個院都係依間屋嘅。咁呢間屋就係429000，有5間房，2個廁所。咁一入到嚟就係樓梯啦。咁呢度個樓底都幾高嘅。睇翻呢邊啦，一轉左入嚟，第一個企浴廁所，跟住呢邊係其中一間房。呢間房就唔細嘅，有衣櫃。呢度應該係同隔離個廁所相通嘅，同隔離個廁所相通。跟住呢邊就個廳啦。咁呢個廳都幾大。咁呢度望上去有一級，嗰邊就係望一望出邊嘅後院。後院呢度全部石屎地，係嗰度有少許有啲草地嘅啫。咁望翻呢邊啦。咁呢個廚房就呢、個廚房就幾大嘅，啲嘢都好新淨，啲櫃啊都係新嘅，我見到係比較新啊，唔係新嘅。咁個爐台就肯定係新㗎啦。咁呢度望到個車房係佢係轉咗啲地嘅，咁啲地都幾實淨。咁嗰邊仲有一個室仔，咁呢個係2個位嘅車房。好啦，咁而家上2樓睇下。咁so far樓下淨係得一個廁所。啲地板好渣好 cheap，全部都係好薄嘅地板。好啦，咁呢度首先轉到上嚟啦，就係一個好大嘅廁所。跟住呢度仲有間房。咁佢啲房呢，大部分都係通嘅。你可以見到呢度係有成2道門入到嚟嘅。咁呢度佢可能將間房打通咗啦。咁佢呢度望翻自己出邊嘅後院。好啦，呢度係第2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同樓下間房差唔多，只係比佢樓下嗰度細咗一個嗰啲櫃啫。咁呢間係最後一間房，又係一樣 size 嘅。咁呢間房係唔錯嘅。咁樣嘢都好新淨啊！啲油都好似油咗唔係好耐。雖然全間屋白色，但係呢個 condition 已經係可以即刻搬入嚟住啦。咁你望翻樓下啦。呢間屋其實如果裝修過應該 OK 唔錯嘅。睇一睇都似個後院咯。咁大笪地去到嗰度，前面係一個網嚟嘅，就係到呢度嘅啫。咁呢啲地全部已經係乾晒啦。咁就圍住間屋，呢間屋頭先我喺出邊睇咧，就見到間屋嘅材料好似比較渣嘅，見到啲木啊都係薄切咁嘅。OK，呢間。